半個月前咧，開始砌呢個 RG 版嘅海盜高達啦。咁琴日朝早完成咗啦。可以大概睇到呢個，我都係純粹就係黐咗水貼啊，噴咗滲線啊，同埋呢個噴燒光咁樣啦。其實效果都非常之好嘅。同埋呢個側邊嗰啲呢個1:44啊，同埋30mm去做一個比較啦。其實你都見到個 size 係細咗啲，始終 RG 佢始終佢 RG 1:44呢個海盜高達本身佢設計都係細，都係小型化啦。咁變咗你見到同其他1:44咧都係其實即係爭咗一個爭咗個頭位咁樣啦。你見到都係咁呢啲就30mm，咁30mm其實拍落去都仲叫做大過佢少少嘅，拍落去見到佢都係，你都見到係佢係會稍為係或者咁樣用得正面去睇啦。都係你見到係真係細隻啲嘅。咁如果係拍落去，我試下拍落去 AMG 嗰度睇咧，呢個 AMG 咧，哇！其實真係爭好遠啊！呢個 AMG 版咧，你見到佢真係咁去到個頭，你見到係即係 AMG 去到腰一半咋，真係佢呢隻好細隻，所以砌嗰時啲零件都好細。都要好小心咁去砌呢隻 RG 嘅係海盜高達啦。咁樣或者我轉下睇下，其實我都盡量係加咗好多水貼落去，點樣令到佢嗰個成個部機嗰個係真係多啲細緻位啦咁樣。呢個就後邊啦。後邊咁你見到好多細節位都係非常之靚嘅，都係。